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平安，願耶穌嘅光照亮你嘅心。今日我哋嘅靈修係喺加拉太書1章13到14節。你們聽見我從前在猶太教中所行的事，怎樣極力逼迫殘害神的教會。我又在猶太教中，比我本國許多同歲的人更有長進，為我祖宗的遺傳更加熱心。願神祝福聽佢說話嘅人。我哋聽到保羅喺度回憶佢嘅過去，佢喺度細數佢以前嘅豐功偉績。喺猶太教入面呢，佢係點樣去迫害神嘅教會？佢要講嘅係就係佢信主之前同信主之後係好唔同嘅。佢亦都提醒咗我哋，福音嘅力量係可以令一個人嘅性格帶嚟好大轉變嘅，唔止係性格呀，可能心態、目標都會有一個大轉變。諗下保羅由一個殺基督徒嘅人，突然間愛上咗福音，為咗愛呢個福音，佢連命都唔要。你能唔能夠想象呢種能力？如果喺我哋身上，哇！咁我哋會做出啲乜嘢瘋狂嘅事呢？曾經我哋中意做嘅，我哋所珍惜嘅嘢，我哋所數住嘅豐功偉績都已經唔再重要。我哋只係為福音而活，只係為咗福音去更加追求，去進步，要向更多人傳福音。呢樣福音係大有能力嘅，而我相信呢樣亦都唔係我哋本身有呢份能力令到我哋嘅生命過得咁有熱誠，而係福音本身就有呢種力量。福音嘅力量呢，包括令我哋原本好討厭嘅事會變得中意。好似保羅以前係去殺嗰啲傳福音嘅基督徒嘛，但係福音改變咗佢之後，佢愛上咗福音。我想你生命當中或者都有啲你曾經好討厭嘅嘢，但福音嘅力量有可能改變你，令你愛上佢。過去呢，我係一個唔識唱歌，亦都唔中意唱歌嘅人，但係識咗神之後，我中意讚美佢，特別係返到去教會入面都可以唱詩歌讚美主，嗰種喜樂呢，真係無與倫比。特別對我哋呢啲音樂造詣唔好嘅人，我哋感受就特別深刻。好似我屋企兩個細佬，有一個好中意音樂，另外一個呢就五音不全，佢自己都話自己把聲唔好聽，唔中意唱歌。但係每當佢打鼓嘅時候，佢就感受到無比嘅喜樂。福音好奇妙，就算我哋冇能力，依然可以感受到佢嘅美好。佢放喺人心入面嗰種平安喜樂嘅，係冇嘢可以取代嘅。我哋喺信主之前呢，可能對我哋嘅信仰、對基督教、對耶穌、對教會都會有啲成見，但盼望福音嚟更新我哋，等我哋放下過去嘅成見，等我哋好好地重新咁去愛我哋嘅福音，認識我哋嘅福音。所以我哋亦可以同保羅一樣，活出一個充滿能力嘅生命。我哋唔單止係領受福音呢個使命，我哋亦都去享受全福音嘅美好。而最重要嘅係，我哋會見到呢個福音所結出嚟嘅果子，唔單止對我哋自己有益，我哋身邊嘅人都會有益。我想今日係一個好好嘅機會，我哋就嚟為身邊仲未信主嘅家人同朋友祈禱。親愛的天父，我哋獻上我哋嘅感謝，喺清晨讚美你。喺今日嘅開始，你嘅說話照耀我哋，我哋見到保羅佢一個生命嘅變化。我哋求主嚟以聖靈嘅工作嚟到我哋弟兄姊妹當中，等我哋都有咁樣嘅生命變化，等福音幫助我哋有唔同嘅眼光去睇我哋身邊嘅人，去睇我哋自己，特別係有主靈嘅眼光嚟帶領我哋前行。好，等我哋無論做任何嘢，都帶住神靈嘅祝福同埋力量去前進。聽我哋咁樣同心合一嘅祈禱，係奉靠耶穌嘅名，Amen。